畫蛇添足。今日上是藝課，珍珠老師要大家畫花。小翠好快畫完，覺得朵花咁靚，如果俾大風吹爛就好可惜，所以佢畫個圍欄保護朵花。佢俾幅畫雙兒睇，雙兒覺得個圍欄遮住咗，反而睇唔清楚朵花，而且畫出嚟嘅花又點會俾風吹到呢？似乎個圍欄畫多咗啦，好似畫蛇添足咁。小翠覺得響條蛇度加幾隻腳，咁咪好奇怪咯。再望返幅畫，覺得雙兒講得冇錯，早知就唔畫個欄啦。畫蛇添足，形容做咗多餘嘅事，反而令事情變差。